有啲人佢好叻嘅，有啲人佢意志力都好堅決嘅，但係偏偏呢個人一世都唔得快樂嘅，佢總係有幾廿百樣嘢俾佢去面對同處理嘅。有冇識過呢啲人先？你咯，係呢個係事實，但係唔好喺度講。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元太祖啊！今集繼續有林定康師傅同埋我哋 Kio 啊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嘅。林師傅你好，你 Kio 你好。咁林師傅啊，之前咧你就經常去投訴咧，就有啲善信咧乜都上嚟揾你問啦，甚至一啲我哋節目拍過嘅嘢咧都攞出嚟講。咁甚至嗱有一集咧，六道輪迴圖，我哋咧其實好多集之前即係 around 我哋啱啱開台嘅時候咧就講過啦。係。咁既然合咁多人問你，我哋不如再講多次，等大家都可以重溫下好唔好？六道輪迴圖就大家見到中間咧就有一隻嘢咬住佢嘅，喺正上方嘅啫，找住。因為嗱而家你 Kio 呢度 show 出嚟咧，就正中間都有個黑白嘅位置喺正中間圓心嗰個位，呢個咧就唔係幅圖有嘅，有時冇，所以呢個我哋又唔講，講翻六道輪迴啫。上面嗰個咬住個六道輪迴嗰個咧，其實就係 Yamataka， 即係閻羅王，即係大威德金剛。冇錯，就係由佢嚟控制晒所有嘅輪迴嘅。嗱，其實呢幅圖點解會存在咧？先講個緣起先啦。OK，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佛教咧唔係俾大家去求話咩發財啊、成名啊、家庭和睦等等嘅，佢係一個教你涅槃嘅宗教。所以佢最 focus 嘅地方咧，就係話究竟六道輪迴係點嘅樣？我哋點樣可以喺六道入邊偷偷地走出嚟？係要偷偷地嘅，有偷偷地嘅成分嘅。咁有兩條路嘅。如果你係行呢一個傳統路線咧，咁就係打坐打到你成佛。咁啊唔知 X 咁多世，終於有機會涅槃啦，咁就走嘅。咁新派啲嘅路線係？新派啲嘅路線就係偷走嘅。OK。咁呢個就係關乎到一本叫做《西藏度亡經》嘅書。嗱，咁啊《西藏度亡經》咧同六道輪迴圖就有關嘅，我會講多少少。西藏《度亡經》咧就係蓮花生大師喺第8世紀嘅時候咧所著出嚟嘅書嘅，全部都係教你哋點樣喺死亡之後嘅中陰身入邊偷偷地走出嚟。簡單講就係大家所講即身成佛嘅秘密咧，就喺呢本《西藏度亡經》入邊嘅。係咪話咩死咗之後好多隻野獸？係啦，嗰本。咁呢一個《西藏度亡經》入邊咧，當然都係圍住六道輪迴啦，亦都會有詳細列明就係話，你做啲乜嘢落六道輪迴？六道輪迴入邊每一個道佢係點嘅樣？咁今日都係圍繞翻，即係用翻嗰本書入邊嘅記載去描述六道輪迴嘅。好，咁我哋喺細講呢幅六道輪迴圖同埋六道輪迴之前，我想問一問一樣嘢啫。對於一個修行人嚟講，我哋對於呢一幅六道輪迴圖，佢對我哋嘅修行有咩幫助咧？嗱，其實佢比初學者用多嘅，因為以前嘅西藏咧，或者就算中國都好啦，大部分人都係唔識字嘅，咁所以佢冇辦法咧用一本書去教佢，咁所以佢就用一幅圖嚟俾佢睇，就係話嗱，餓鬼道係咁嘅樣嘅，俾你睇下，俾個幻想下個鬼道係點嘅樣。咁但係而家嘅社會有大部分人識字嘅，所以其實嗰幅圖咧就作用不大，只不過叫做有個畫面俾你睇咁解嘅啫。等於我而家講話，譬如嗰套電影《一念無明》咁，我用我嘅語言去講好多出嚟，你未必會知道《一念無明》係咩樣，套戲係點拍。我俾你播俾你睇一次，哪怕我淨係播個 trailer 俾你睇，你都大概估到套戲會係咩樣嘅，啱唔啱先？所以其實佢只係用圖像嚟表達六道輪迴係點，方便大家去記住嘅啫。咁但係當你已經有翻一定知識嘅時候咧，其實呢幅圖就變相冇咁重要嘅，明唔明啊？明白。好嗱，咁啊六道輪迴先講六道輪迴打直劏開啦，唔使睇嗰幅圖噶啦。六道輪迴就淨係講六道輪迴，圖唔太重要嘅。總簡單之講咧，就係六道入邊有分上三道同埋下三道嘅。係啊。咁我俾你揀啦，想聽 bad news 定係想聽 good news 先？講 bad news 先啦。bad news 啦。咁我就由最底嗰度開始講，就係地獄道。嗱，地獄咧就係下三道入邊排最低嘅。咁地獄道所對應嘅咧就係殺心或者憤怒嘅心。如果一個人生前係犯有重大嘅惡業，咁佢就會喺地獄入邊嘅。地獄咧就嗱，有啲人就話佢有18層，好多層咁樣，呢個啱唔啱咧？其實係部分正確嘅，因為18層地獄呢一個概念咧，其實唔係佛教概念嚟嘅，係中國概念嚟嘅，道家概念嚟嘅。咁啊，我自己嘅睇法啦，有好多地方都係攞嚟呃人嘅，即係冇話一層一層咁分，唔係真係一個 building 咁樣分。而地獄嘅呈現咧，係根據嗰個亡者喺中陰身期間，佢個腦點樣諗嘢而變現出嚟嘅。咁一啲咩無間地獄、阿鼻地獄嗰啲都係18層，都係18層。你都話冇18層地獄呢個概念，因為係唔止18層嘅，佢可以得一層，佢亦都可以係唔止18層，一切都係由嗰個死人喺佢死嘅時候
候，嗰個中陰身個意識決定佢有幾多層嘅，明唔明啊？譬如話我哋係華人係咪？細個我哋係聽18層地獄㗎啦。咁你認為我哋死咗之後會見到幾多層啊？死咗之後會見到咪就18層咯。泰國人就唔係18層地獄嘅，死咗之後咧佢哋就會見到包青天嘅。佢哋話包半煎，佢話見到包青天之後就審佢嘅，審完之後向左行就係落地獄，向右行上天堂嘅。咁呢一個佢哋死嘅時候見到啲咩？咪就係見到包青天向左行上天堂，向右行落地獄咯。即係佢個意識係決定咗你見到乜嘢地獄。所以調翻轉頭講，你越係唔去理地獄係咩樣咧，你越係唔知地獄咩樣嘅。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如果我想像到地獄其實好開心嘅，乜都有嘅，自己想點就點嘅。咁又唔得喎，咁又唔得，因為佢始終都係由你嘅因果決定你會得到啲乜嘢。因為喺你死亡嘅時候已經冇晒理智，只係得翻感性嘅啫。咁到你個本能上面決定你去邊。我哋撐得有啲遠，翻去地獄。嗱，地獄佢係冇分一層幾多層嘅，佢係有好多好多層，或者佢係冇層數都得嘅。簡單講就係一個人生前嘅業力所致跌落去，而你最擔心、最有怨恨係邊一樣嘢咧？佢就會用嗰樣嘢咧嚟呈現翻出嚟嘅。譬如話，假設我係一個賣豬嘅豬販咁樣啦，我一生人係不斷殺豬嘅，我其實自己老實講殺到咁上下，都心有少少愧疚嘅。咁我死嘅時候咧，就會好驚啲豬嚟揾我報仇。咁我就會見到乜嘢？我就會見到一堆豬或者啲豬形嘅嘢衝過嚟咬我。我之所以有愧疚，因為我次次都一刀斬佢個頭落嚟，所以其實我自己都好驚俾人一刀斬個頭落嚟。咁喺地獄嘅時候就會不斷俾人揾把刀去斬個頭落嚟。呢一個就係地獄嘅呈現。所以10000個人有10000種地獄。所以點解喺佛教入面成日講話佛教其實地獄唔係得一個形式㗎，唔係淨係得炮烙㗎，唔係淨係得咩灌油啊呢啲咁嘅酷刑嘅，佢有好多個版本嘅。其實係由你個恐懼而生，亦都由你個怨恨所生嘅。咁你而家呢個講法就係藏傳佛教嘅講法，《度亡經》嘅講法，《度亡經》嘅講法。咁其中一個部分就係包括你越係痛恨嗰個人，你想殺佢，然之後你攞一把利器去懟佢嘅時候咧，嗰把利器唔會懟落嗰個人度嘅，可能都會懟落去，但係懟落去之後痛唔係痛喺嗰個人身上，係痛喺自己嘅身上面。所以你越係大力插入去嗰個人嘅身度，你越大力插翻落自己嘅身入邊。呢個係《度亡經》入邊對地獄嘅記載。直到幾時先至會停止？就係你嘅慈悲心泛起，唔想再殺人啦。咁嗰一刻地獄先至會正式結束。所以呢個就係地獄嘅描述。OK， 咁啊下3道講完地獄就上一級啦，開始冇咁低啦，就係呢個餓鬼道。嗱，餓鬼道就比地獄道高少少嘅，因為佢冇嗰種無間受苦嘅程度嘅，但係佢都受緊苦。佢受緊苦咧就係受貪慾之苦，就係食嘢不斷食，咁佢就會受苦嘅。越食越肚餓，越肚餓佢越食。呢個咧就係《度亡經》入邊嘅記載，就唔係話即係餓鬼啊嚇。餓鬼唔係大家平時睇靈異節目見到嗰啲鬼嚟，係點樣咧？餓鬼係一種隻手好長，隻腳板好大，個嘴咧好似隻蚊咁嘅樣嘅，噗聲嘅唞氣嗰陣時 ，V 聲嘅唞氣，條頸咧就揸到好細好細。其實佢係屬於佛教10種鬼入邊嘅其中一種鬼，好似一隻蚊咁樣嘅。我知你啱啱呢個描述係有經典記載嘅，有經典記載嘅，不論係上座部嘅巴利文，抑或係梵文，抑或係《度亡經》咧，都有記載呢樣嘢嘅。所以大家成日講話救拔餓鬼，救拔餓鬼咧，餓鬼同嗰啲非人眾生咧，其實唔係完全一樣㗎嚇。大家講鬼、厲鬼、咩辮子姑娘嗰啲咧，嗰啲係遊魂野鬼，佢唔係餓鬼。OK， 啱死嘅人嗰啲係中陰身，佢唔係餓鬼。餓鬼係要經過輪迴轉生入去出現嘅嗰種先至叫餓鬼，所以佢個形態係有特定嘅。就係頭先我所講，腳板大、手板大、頸窄、嘴窄，伸出嚟好似隻蚊咁嘅樣嘅。個胃咧就係火嚟嘅，嗰啲就係餓鬼。呢一種餓鬼點解會跌落去咧？因為佢貪心。咁佢會有幾種嘅人係不外乎幾樣嘢嘅啫，貪錢、貪食、貪瞓、貪色4樣嘢。如果係呢4種貪咧，就係你越喺餓鬼道期間，你越係貪咧，佢就越係缺嘅。譬如話我死嘅時候覺得自己食唔飽，所以我個念好重，我想食多幾碗飯。咁當我落咗去餓鬼道嘅時候咧，我就會食多幾碗飯嘅。然後我越食就越肚餓，越肚餓就越食，因為個胃入邊嗰把火咧會不斷將嗰啲食物食落個肚度，然後化成灰燼，然後養大咗個火，然後越食越肚餓，越肚餓越食，直到幾時停止？就係終於有一日我發現，原來我係食極都唔夠嘅，原來我係攞極都唔夠嘅。所以真真正正肚餓嘅原因唔係因為我係鬼，而係因為我嘅貪念，我唔識得停止，所以有呢個問題。咁即係如果我生前我係犯3毒嘅貪犯都好重嘅，係咁我就會落餓鬼道啦，就落鬼道啦。明白。咁然之後你要停佢個方法就係你要識得同自己講夠啦。咁然之後餓鬼嘅時段有幾長咧？同樣地係冇時段嘅，直到你幾時開竅為止嘅啫。個貪念就熄咗，冇錯，咁先會完
嘅。咁跟住就到畜生道。嗱，畜生道相對上嚟講咧，就比頭先嗰兩個就高少少，佢就介乎喺下三道同上三道嘅中間嘅。所以點解人同動物可以喺同一個空間度互相接觸到，稍為比人低啲，又比鬼高少少。所以畜生道咧就一半。畜生道同人嘅分別就係在於佢愚痴，簡單講佢冇人咁醒目，佢唔識得用你呢部相機拍嘢嘅，佢食飯都唔識攞筷子嘅，佢乜嘢都唔識嘅，佢唔識用工具嘅，更加唔好講話叫佢開竅諗嘢。簡單啲講，你好少見到一隻動物佢會覺得我食夠啦，我瞓夠啦，好少會見到一隻狼或者一隻老虎話，唉，再殺生落去嘅話，我下世都要做動物。佢哋唔會有呢個諗法，所以佢哋就會因住自己嘅因果一路做動物，做到佢夠鐘嗰日。咁啲人話咩海豚啲智慧同人差唔多，呢啲又點計咧？智慧同智商係兩樣嘢，而家佢哋係智商高，唔係佢智慧高。佢可能學到一啲用人類嘅工具，但係如果你同佢講經文，佢未必了解到。用中文講就會容易啲，就係佢有冇悟性。呢一種生物，海豚未必有悟性嘅，但係人類係有悟性嘅，咁所以就會有個分異喺度。咁但係呢一個畜生道同前面嗰兩個有個分別嘅，就係佢有時限嘅，佢會夠鐘死嘅，死咗就翻去輪迴，因為有肉體。前面嗰兩個都冇，係比較虛嘅，咁所以三道入邊咧就以動物道咧稍為好啲，就係咁解啦。點解有啲即係可能有啲寵物啦，咁轉身即係輪迴完之後做咗寵物，佢嘅待遇咧係比一啲人道嘅人咧仲好嘅喎。咁但係點解呢個係咪個福報嘅問題咧？福報就咁樣比較，動物道同動物道比，有人養嘅寵物咧就比冇人養嘅寵物咧福報稍為高少少嘅，特別係嗰個主人養得好好嗰啲咧，嗰啲動物嘅福報又會比嗰啲養得冇咁好嘅動物再好啲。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唔需要流離失所，佢有嘢食，佢唔需要擔心俾其他嘅野生動物將佢捕殺。簡單講，佢免於被殺嘅恐懼。所以嗰班有人養嘅動物，除咗家禽同埋豬嗰類要俾人殺嗰啲，呢一堆嘅，譬如我前隻貓啊、狗啊嗰啲咧，佢嘅隊就會比野生好嘅。人同佢之間個分別在於邊度咧？如果用佛教嘅講法，人係有得聽經嘅，你有機會涅槃嘅，動物係冇嘅。所以有啲人好似台灣啦，唔好介意我講，有時過分迷信嘅，即係專登走去對住隻貓瘋狂咁講經，希望講到隻貓會有一日開竅咁咧。其實呢個唔係正常嘅做法嚟㗎，唔應該，咪你都係浪費你自己時間嘅啫。你不如等佢死咗之後下世先聽，唔係而家不斷走去教嗰隻貓教嗰隻狗。咁所以人同動物之所以俾佢福報高，就係第一，人係可以聽經，人係有機會成佛嘅，人係有機會斬斷因果嘅，但係動物係唔得。即係譬如話，以前我隻貓，我屋企好多鹽蛇㗎嘛，你記得㗎啦。佢見親鹽蛇佢就要打死佢嘅，佢打死佢就咬，佢又唔食過，佢咬死佢嘅啫，不斷咬。你講幾多次都係咁㗎。但係調翻轉頭，我同你講，我話你 Kio， 你唔好見到鹽蛇打死佢啦，你將條鹽蛇捉咗個劈出門口咪算咯。你會聽，所以你有權決定惡因善因點樣去做下一步。咁當然點樣諗點樣做就係你自己決定嘅，係咪先？但係起碼你有決定權。但係動物其實係冇嘅，佢個本能決定咗，見到鹽蛇我打死佢，見到老鼠我咬死佢，就係咁樣嘅啫。咁所以人就稍為比動物好啲，係因為人有智慧決定到，有決定權，動物冇，就係咁啦。既然都講到咁啦，我哋直接講呢個上三道嘅人道啦。上三道人道，人就唔使講啦，聽緊呢個節目嗰啲都係人嚟㗎啦，應該咁啊，望下自己人生，人就有生老病死嘅。其實六道都有生老病死，人道比較特別嘅就係佢喺六道輪迴入邊嘅中間。假設你將佢當成一個須彌山咧，咁樣一個洞喺度嘅話咧，人就係喺個山嘅山腳嗰度嘅。山腳嗰度，或者甚至乎出咗嚟嘅，因為佢嗰度有4個州嘅。咁人就喺其中一個州嗰度嘅，嗰個叫做咩啊？南瞻部洲。喺南瞻部洲，佢有機會上山嘅，動物唔得。頭先我講嗰兩道都唔得㗎啦。咁佢喺呢個位，佢上唔上到山咧，就睇佢個修為如何、修行如何，同埋有冇聽元太祖。有聽嘅話就容易啲，因為都係講緊啲事實。咁所以如果呢一個人道，佢係喺須彌山下面腳下咧，佢有機會爬上去，但係好多時候就會俾一啲世間嘅嘢令到你唔得閒去理呢樣嘢。譬如我呢排啦，要搬屋啦，你唔好同我講要念經啊，你唔好同我講呢排要咩打坐嗰啲，我屋都拆鬼晒啲嘢，我仲得閒打坐。咁跟住處理完呢啲嘢，就要處理公司嘅嘢啦，處理啲屋企人嘅問題啦，好多唔同嘅問題，就會令到容易忘記咗我要上嗰座山。咁呢個係唯一問題嚟嘅啫。但同樣地喺佛教入邊認為六道輪迴咧，你能力越大咧，你作嘅業咧就越大嘅，即係話人可以做嘅業都相當之重，神比你更重，阿修羅亦都好重。咁所以就一步上去，但係人就係所有上三道嘅起點嚟嘅。所以呢一步你唔行得好咧，同你自己
嘅修為行為有關。咁六道輪迴生老病死冇一個出到嚟，人道比其餘嗰三道好嘅就只係得呢一個佢有修行嘅機會嘅啫，同埋佢可以選擇，咁就夠噶啦，淨係呢兩樣嘢。咁其他做人仲有啲咩特別嗰啲自己翻去感悟人生啦，呢個唔討論啦，大家都係人啦。好，之後就到呢個修羅道啦，係咪？修羅道啦。嗱，修羅道同天界咧要拉埋一齊講嘅，因為佢兩個好似亦都非常之咁點樣講啊，關係密切。修羅係咩嚟嘅咧？修羅咧就係一啲半神類嘅嘢。之所以話個半神就係話佢有 power， 佢有好高嘅智慧，但係佢就冇神嘅福報。get 唔 get 到？簡單講，用人嚟講，有啲人佢好叻嘅，有啲人佢意志力都好堅決嘅，但係偏偏呢個人一世都唔得快樂嘅，佢總係有幾廿百樣嘢俾佢去面對同處理嘅。有冇識過呢啲人先？你咯，係呢個係事實，但係唔好喺度講。咁呢一種人咧，就係佢有能力，佢有智慧，佢解決到好多問題，但係佢唔得開心，因為佢身邊嘅嘢好多時候都要佢去鬥爭，或者佢係總之起咗出嚟啦，好辛苦建立咗啦，食呢一餐飯嘅嗰個人咧就佢冇份嘅，佢只係負責搞呢壇嘢出嚟嘅啫，為人哋抬轎，為人抬轎嘅，但係佢能力相當之高。咁所以咧，佢就係有慧就冇福嘅，慧係指智慧，有智慧但係佢冇福嘅，所以佢只可以成日都係咁。咁呢一個天神類就唔係啦，天神嚟咧就係有福又有慧嘅，有時就有福冇慧都比較多添，就係話佢有得嘆，但係佢又好 Q 蠢嘅，佢又唔使學㗎，佢冇乜技能嘅，但係佢又好鬼好運嘅，佢係食好嘅、着好嘅、聽靚歌、睇靚女跳舞嘅，即係條命水最好嘅就係天道啦。天道。咁但係修羅道咧就係條命唔係幾好，但係佢又好有料嘅。好啦，咁然之後出現咩問題咧？就係妒忌，所以修羅離唔開妒忌呢個腔。佢見到天神咧，佢妒忌佢嘅，你又廢過我，點解你又食得好過我，住得好過我，環境又好過我，人哋又尊重你又唔尊重我，起廟拜神就唔見你起廟拜我阿修羅，明明我嘅 power 比佢更高，點解會係咁？咁於是咧就成日都唔中意啲天神咧，就同佢哋有鬥爭嘅。咁天神咧亦都唔係好諗嘢嘅，即係天道成日都係恰佢哋嘅，恃住自己有福有位咧，就走去欺負班阿修羅嘅。所以唔好成日覺得阿修羅好討厭，啲天道嗰班都會欺凌啲阿修羅嘅，包括搶佢啲女。嗱，因為根據經文記載咧，阿修羅嘅女人咧係非常之靚嘅，阿修羅嘅男人咧係非常之醜樣嘅。咁跟住嗰一班天神咧就走去搶嗰班阿修羅啲女嘅。咁所以咧佢就成日因為呢個爭女嘅問題咧就打仗。真係打仗，真係打仗。咁係講緊大家用法力互打定係乜嘢都有啦，打到啲嘢散晒嗰啲。有啲記載過嘅戰爭咧？大量，唔好問我，大量自己睇經大量噶啦，今就唔講啦。另外一個原因打仗咧，就係因為喺六道入邊咧，你睇嗰幅六道輪迴圖都有嘅。喺阿修羅嗰格嗰度咧，佢有一棵樹啊，嗰棵樹咧個樹根同個樹幹咧喺阿修羅嗰格，但係嗰啲福果即係啲壽土，佢係生喺天道嗰度嘅。咁然之後咧，佢就見清嗰棵樹咧，佢就猛生就生喺我度霸就霸我啲地方，種又係我種，但係我冇份食嘅。咁所以佢曾經就發起爛渣上嚟咧，就衝上去天道咧，就搶翻嗰啲果落嚟，但係搶唔到，因為打到飛天。跟住又試過發脾氣，將嗰棵樹個樹幹咧就斬咗佢。但係正想斬嘅時候咧，上面班天神見到就衝落嚟制止佢斬，跟住又打成一團。簡單講，5年一小將，10年一大將，就係天神同阿修羅之間嘅關係。所以上三道入邊，就算係天神定係阿修羅，其實都唔得平靜嘅，係不斷有仗打。佢哋兩個比人間好，係因為佢哋兩個嘅壽命更長，能力更大，所以佢哋就比人類叫做稍為好啲。咁其實聽你講完之後，六道入面都有佢嘅唔好啦。其實六道都唔好嘅，所以唯一真正可以揾到個平靜同埋快樂就係脫離六道啦。脫離六道。所以點解佛教咁重視六道輪迴？其實就係話將六道輪迴幻想成6個監倉。6個監倉各有問題，只不過邊個監倉冇咁難受嘅啫。用個粗鄙啲嘅真係監倉術語，邊個冇咁巴嘅啫？我唔識，你唔識我識。呢個冇咁巴，即係話好難捱，好辛苦。咁所以咧，六道入邊邊一個係冇咁難捱，咁就嗰個叫做上三道噶啦。包括人道、阿修羅同天界呢3個咧冇咁難捱嘅。咁所以叫做上三道。同埋呢3個有機會咧就接觸宗教、接觸佛教，可以有機會涅槃。咁所以就呢3個係上三道。咁其實修羅道同天道係又成唔成到佛咧？因為之前話過係得人道可以成佛嘅啫嘛。
傳說咧就淨係得人道先得嘅啫。但係人道之所以要懲罰咧，你都要喺上面再學過先嘅。譬如話修羅地基本上唔學嘅，因為日日都掛住打仗，日日都掛住諗點樣攞嘢，佢寧願花時間去練法術，寧願花時間學戰術相關嘅嘢，佢都未必學佛法嘅。但係都有一班阿修羅係信佛嘅，所以佢屬於天龍八部之一。天界咧都係一樣啦，有一班係信嘅，有一班係唔信嘅，有一班求，有一班唔求嘅。咁睇下你係講邊班？天界而家就係呢個彌勒菩薩喺嗰度教緊經嘅，彌勒佛係教緊經嘅。咁你話佢哋究竟成唔成到佛咧？我嘅智慧唔知，因為經文就話唔得，但係其實你問心啦，我覺得其實都得嘅。但係佢哋可能會比人更加困難，因為人都即係咁樣講啦，叫我唔好理屋企，叫我唔好理公司，淨係諗成佛，我而家都覺得難啊，啱唔啱？係啊。佢哋咧，你就叫佢唔好理啲人過嚟參拜，唔好理自己有啲咩享受，唔好理自己幾多萬歲命，嗰班神又點會肯咧？簡單講，個引誘太大，即係佢哋都有人性嘅，其實都有人性。其實上三道下三道最大嘅分別在於，上三道係因為引誘太大、太舒服，所以成為修行嘅障礙；下三道係因為太痛苦，所以成為修行嘅障礙。所以我就話俾你聽，六道輪迴入邊冇個好嘅，只不過人叫做最中性嘅、最貓噶啦，又唔係話最大享受，又唔係話最大痛苦。因為你冇痛苦，你又唔想成佛嘅，就係即係上面嗰兩道嗰班冇乜痛苦，唔想成佛。所以六道輪迴圖入邊有好多呢啲嘅故事。咁跟住另外就係中間嗰個圈啦，我都話咗唔講啦，不過講兩句。嗰個圈係講陰陽嘅啫，講受生投胎嗰啲嘢，唔係太重要。一邊向下，有一個唔太重要嘅，仲有一個六道輪迴，因為呢個係 basic 嘅概念啦。好，咁我節目完之前，我有幾樣嘢想問一問嘅。咁我哋之前成日講過啲咩山精啊、山嗰啲妖怪啊、妖精嗰啲嘢，屬於六道入面嘅邊一道咧？嗰一班嘢其實屬於阿修羅嘅，嗰班都屬於阿修羅嘅，或者係啲唔知乜嘢嗱。因為咁樣講，六道輪迴圖咧係佛教概念嚟嘅，其實佢原本有另外一個版本嘅，就係13道輪迴嘅。但係因為嗰個實在太複雜，我可以保證，我如果將嗰個版本攞出嚟講嘅話咧，呢度元太祖應該唔會有觀眾聽得明嘅。但係嗰個就完美解釋晒你想問嗰堆嘢㗎啦，包括龍族係屬於邊度？我正想問埋，咁馬哈卡拿咧？係啦，嗰班屬於邊度？係因為呢一個 system 其實係13道輪迴，咁佛教就將佢簡化咗做6道輪迴嘅，因為13道輪迴嘅起源咧其實喺印度教度嚟嘅，咁後尾將佢簡化咗做6道輪迴，個原因係因為釋迦牟尼傳教嘅時候咧就認為唔需要討論太多另外嗰幾多道啊7道嘅概念，因為同你哋冇關。簡單我哋細個讀書嘅啫，你學數學係學咁多噶啦，同你冇關嘅嘢唔好問。咁所以嗰度總共其實有13道嘅，但佢抽6道出嚟講，因為認為呢6道最緊要，人只要記住呢6道都涅槃到噶啦。摩亞頂呢6道以外嗰7道咧係唔需要知嘅。我已經預示到咧會有啲善信咧約你傾偈，然之後問你嗰個你哋真係聽唔明噶啦。譬如咩 Potala 洛卡嗰啲，你哋唔會聽得明噶啦，因為嗰個我冇中文噶，我一定要講嗰啲梵英啊。咁我講嗰個嘅話，你哋未必聽得明。有興趣嘅話，我睇下心情先至再講。因為呢一樣嘢，包括我自己師傅啊，我上司啊，都話唔好講嘅。但係佢有冇教過你咧？有，但係佢話你都係叫我唔好講嘅。咁啊，越講啲人越 confuse 啫。算唔算係密法咧？算密法，因為嗰一部分一般人唔需要知嘅嘢。就算好似我而家提出有13道輪迴，有好多人都未聽過嘅，但係你哋係唔需要知嘅呢樣嘢。即係其實你都唔講得嘅，係咪咧？講得嘅，因為佢唔係一個實際修行嘅嘢，但係講完只會令到你哋更加迷信啦。你明唔明啊？走錯方向啊！你可能會話哇，原來有咁多嘢㗎，咁跟住就逐層去研究。你嘥呢啲時間研究嗰另外嗰7層嗰啲嘢咧，你不如專心做好自己份工，俾心機念下經，供養下佛堂算啦。因為真係暫時同你哋冇乜關係，除非你係做我哋呢行，或者你係修行得比較 advanced 嘅，你需要知道嘅時候先至去學咯。明白。好，唔該晒林師傅啊。咁咧，我哋今集咧又講多一次呢一個6道輪迴啦、6道輪迴圖啦。咁大家咧，如果真係有啲咩唔明嘅話，有啲咩想同我哋討論下嘅話咧，就唔需要特登預約阿林師傅嘅。咁喺下面 comment，咁我哋林師傅盡量答大家。OK， 真係唔好再特登約林師傅嚟傾佛偈啦。係啦，非常之忙噶啦，已經。係啦，咁大家記住 like 我哋每一條片啦 ，subscribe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亦都將我哋嘅節目提示小鈴鐺打開啊！咁我哋有新嘅節目嘅時候咧，就可以即時通知到大家啦。咁另外咧，我哋個 Super Like 同埋 Super Thanks 咧都開通咗啦。記住咧，如果可以嘅話，都支持一波。comment 話俾你聽，想聽啲咩節目內容。咁我哋下一集翻嚟咧，再同大家。今日係藏密10分鐘啊，但係我哋錄咗30分鐘啦，就嚟。OK，拜拜。